係蘇菲的個人日常主持人 Sophie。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香港でなる日常 Sophie です。今集咧就跟翻上一集介紹翻追 Chasing the Wind 嘅 mini event 嘅睇一半 ，enjoy。唔係，我想做翻少少自己中意做嘅嗰啲曲風先，即係可能翻去一啲比較 rap 翻少少嘅先。我覺得呢一年咁樣去係的，而且個成績又好好嘅。咁但係我都覺得係即係做創作就係 work for you work for me 嘛咁樣。即係一年大家見到24年開始25年嗰個曲風開始轉咗啦。咁啊，之前就係英文嗰啲多分嘢啊，嗰一段就係我自己嘅。咁然後收尾嗰啲就係大家嘅。咁我覺得之後又係要做翻啲我自己嘅歌，咁樣攞翻個 balance 咯。咁同埋大家如果有嚟睇我表演嘅話，演唱會嘅話，其實最 high 最炸嗰啲歌，即係氣氛嚟嘅話，唔係個個一定識得跟住一齊唱嘅，都係啲我自己嘅歌咯。有冇問題問 Jeremy 啊？我聽到你嘅意見，即係整個包先就好錯。喂，佢先差入東，輸咗嘅，去俾人哋打翻。現場攞路啤啊！路啤啊！驚啊！啊！我要落一級咯，今日着對高啲啊！我要落嗰度。精通啊！有咩問題想問 Jeremy 啊？佢想你冚佢啊！好啦，啲癖好嘢唔好俾人知啊，收埋佢啊！呢啲動作係我一路，即係我覺得冇男友敲火機同埋咁樣啊嘛。咁我呢個動作係我自己有陣時自己都會做嘅。空女拍嘅時候就問：喂，你有冇啲動作係你成日會做嘅，可以加落個角色度嘅咧？我覺得係啊，呢個即係至少你哋會做咯。係啊，即係咁。嗰條鏈先係詛咒咯，帶親都賴嘢。係啊，有冇咩問題啊？想問張良或者問導演啊？會再問多謝 BGM 都係派。聽唔到？會再問多謝有 BGM 都係派。短期內都唔好再搞啲舊嘅電單車啊！其實你大家有冇發現咧？佢衝入車房嗰架車同心尾鏈嗰架係唔同㗎。點解咧？係因為替身拍下嘅時候咧，佢衝落車房嗰架冧咗，跟住喺現場咧救咗成晚都救唔到，就唯有用士啤後面。咁所以我見有啲 comment 話：哇，點會即係識車嘅人就會話點會問人哋係咪 BGM4 啊？你識車你已經識啦咁樣嗰啲，或者兩架難數嘅車，點解一定要加嗰一幕？係因為我哋要臨時轉車，令到件事冇咁核突啊，所以先要加一句。我問佢：咦 BGM4 啊？後面頭先冇人睇。哇！試當真執咗咯，已經冇一個落土俾我再去玩呢啲嘢。你開過？哇 J 圖，哇！我一個嗰個畫風會仲癲過試過燈，好搞啊！好啦，講翻啲美好嘅事啦。咁所以其實本來咧係佢個把收一齊去救我，但係因為即係有時候拉翻現實層面咧，就係當我哋5、6位都係即係比較忙嘅 artist 嘅時候咧，要夾個期係好難。同埋當我哋啲機燈一定咗嗰日咧，咁我啲錢已經係即係抌咗出去要俾人哋㗎啦嘛。係冇得再做嘅，所以唯有就係喺劇情上面做喺度。咁如果係 YT 嘅 fans 嘅話，咁我就想同佢哋講，放心，下一集我做嘅好飛，補翻好多畫面俾佢，同埋我覺
覺得呢一壇嘢唔係我自己一個人做到嘅，所以我係唔係話下一集一定要係至少80到90成一定嘅畫面都係我咁樣，唔係㗎，可能有個外傳係 Tony 嘅話，我唔出現都 OK 嘅，甚至乎下一集我收個外傳我可以出好少，我都 OK 嘅，只要係件事好，然後個故事 OK 嘅話咧，我都係 OK 嘅，所以係咯，同 YT 嘅 fans 講聲唔好意思，係一定會下一集會多翻佢，同埋今次本身佢都 OK 嘅，但係因為我哋本來係連續4日拍㗎，跟住收尾中間咧拍完頭嗰2日之後打風，最尾嗰2日就改咗去11月。咁 YT 本身已經 set 晒所有佢嘅 schedule， 所以就好難執咯。最尾嗰2日就係全部啲飛車啊，同埋由嗰個鐵廠打即係救 dance， 同埋係咯嗰一幕嗰2場戲就係最尾嗰2日。所以大家會發現，咦點解車房有 YT 後面冇咧？就係、因為所以同 YT 嘅 fans 講咧 ，sorry 先，我原本個劇本係有都接到，係可惜咯。點解揾 Nancy 做女主角？因為有一次我同佢拍個 campaign， 跟住同佢認識咗之後，發現佢真係好純嘅一個女仔啊，所以我就覺得。咁樣幾好喎，即係揾一個純啲嘅女仔襯一班爛仔咁樣。有咩感想啊？有公開好開心啊！即係多謝嘅，因為好少重點啊，好少有一個 MV 係咁樣嘅製作。即係無論呢咁多年，真係好少咁樣製作嘅。咁佢邀請我，覺得好開心一齊我哋同佢合作過。今次合作有同道喺度啦，大家都好 jam 得嘅，即係佢哋又唔介意我俾啲意見啊，大家都 jam 到好多，所以今次出嚟係一個都幾好玩。對我嚟講，我自己都幾中意呢個作品。玩多過開工咧，其實喺現場係即係你拍到一個作品係你自己會中意嘅咧，係睇到值得開心。有冇你電單車啊？喂，電單車本身係已經考㗎，已經開始考㗎啦，因為我都想學。咁學緊途中，佢就揾我拍咗正喎。咁慢慢就會將電單車嗰個用途高咗。我考㗎啦，我嚟緊下個禮拜。都係好快，但係我仲未學得好好，仲有呢個時間，咁我會努力。幾時考？我考咗啊，7月。跟住之後要排期，但係又忙，所以我就冇再排。咁我小龍雞，我以為喺個豬籠度，好嘈喎，俾人鬧喎。好難嘈嘅，入口揸咪咯，入口揸咯。係嘛？可以。有冇咩問題啊？問下導演啊。好啊。可以影相可以，等陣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啦，好唔好？好。有冇咩問題？唔係，除咗女強人之外咧，我想加翻啲斯文少少嘅角色。我係唔想點解全民爛仔嘅，點解本身係有個家謙咧係叫喐佢啊，係真係叫喐佢啊，我覺得叫得喐。所以咧，再諗，岳靈珊咧，湯靈珊，希望睇畫佢好睇。我驚可以喎，真係可以。喂，但係有啫，毛仔。食書包仔。我再諗下先，但係即係原本點解會有個醫生咧？就我想中和下，即係好似嗰個年代香港可以得壞㗎，我唔想係咁，明唔明啊？所以我想中和下，咁當然就慢慢等個故事再推進啊，成咁啦。咁我話就話嘔啫，但係今朝我都已經同佢同阿修已經傾緊之後點搞啊，同埋睇大家啲留言覺得邊啲係哇，佢都講得啱嘅，其實可以評好下或者講下。上年林家謙首歌幾時出啊？哇！
佢話佢要抖啊，咁我話咁你抖完先啦，係啊，因為佢話你自己後加 extend rearrange 乜都得㗎，咁樣我又唔想咁喎，即係我想同佢一齊寫啊嘛，係咯，咁啊再抖下先啦，可能等下我其他歌咧，我有好多歌都未出。係啊，Less Than Free 寫咗成3年。等咗好耐啊！大家去炸一炸湯生個 IG 問佢幾時出？話語權唔喺，因為佢都忙啊，佢就又有拉布啊嘛。咁拉布個名咁啱又係 Less Than Free，都幾啱嗰個時間出嘅，逼巴嘅。哇！串流平台啊，可以研究，但係有 Blu-ray 賣啊！買咗啦，大家可以買咗啦。嗰個 Blu-ray 都係良心製作嚟㗎，好重啊，成7 kg 啊，係啊！有話再出切啊！有理由話再出切嘅。餅會啊，哇！唞完先啦，好攰啊！可能之後出播嘅時候再好啊，睇下點安排咯，係咯。好啊，影相啦，好嘛？哦。出啲電單車門。電單車門，其實有得留。有可能咧，有可能有。即係如果係我嘅 Hot Toys 咁樣嘅嘢咧，又或者 Free Zero 一啲公司好像真嘅門咁樣，可能會出咯。應該暫時未有嗰個諗法。咁嗰個公仔就其實 work on 緊嘅。咁希望26年可以做到一啲 product 啦，個像真度都幾高，可以掹衫又掹褲咁樣。咁咧，跟住咧，希達都可以買翻去釘啊，執嗰啲咧，我降頭嗰隻都得。係啊，咁之後如果 OK 嘅話，咁啊其他角色我再睇下整唔整啊，又可能整下張文嘅反派咁樣，兩個企喺度咁樣。係啊，你中意？係啊，我影張相先好嘛？呢張大合照我都喺度嘅，揾唔揾到我？呢位就係賀圖導演，希望有機會同佢合作啦。好啦，今集差唔多啦，中意呢個頻道嘅朋友，俾個 like 我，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頻道啦，多謝。